我願似花嬌美，願明月皎潔相願，寒嬌花生嬌，那比芳草翠綠，同來到春日暖。返校啊？冇，我見咁耐都冇出街，今日出街我心情好興奮，所以咪歌舞一番。點解問李香琴嗰隻抱住捧精？喂，老老實實啦，你嗰個林皮皮係咪真係同我搞掂李雪鳳㗎？嗰個 party 係佢朋友開嘅，佢話幫你製造機會喎。唔使咁麻煩嘅，一陣落到去對住佢唱情歌，情韻動芳心啦。哇，嗰啲歌我邊識唱啊？我淨係記得粵語片時代嗰啲咋。得㗎啦，照唱啦嚇。照唱。喂，做咩咁遲啊你哋？林伯伯啦，佢哋係我啲朋友啊，我師傅譚冠倫，費事煩可能率。咁呢件呢？呢啲啊，唔使理佢嘅。阿鳳喺下邊啊，我哋落去啦。行啦。如果李小姐參加我哋嘅助選團，真係增光不少啊！曹議員，你咁敢言，係市民嘅喉舌，我一定全力支持嘅。唉，咁幾時得閒嚟我屋企食餐飯，談論下政綱咁呢？好，冇所謂。開。哇！你哋自己搞掂啦嚇，呢度開正海鮮自助餐啊！喂，咁我點啊？唱歌啦，我去揾條菜嗲下先。嗰邊。Hello。hello。鳳啊，我男朋友洗潔精啊。係啊，呢個費事煩呢個何能率係我好朋友嚟。哎呀，先生貴姓啊？曹議員啊，我係個男朋友嚟㗎。我哋講到邊度啊？我哋講到食飯啊！係咧。喂，滑但呢似豬膏咁滑，牛油蛋撻冇咁滑，撩人面豬我痛嘅食一啖，哇，味香滑，如食新鮮蛋撻。你想引我笑啊？一係有其他目的啊？喂，乜你唱埋呢啲咁嘅歌㗎？咩啫？呢啲唔係情歌咩？舊時鄧寄塵唱㗎嘛。唱情歌啊嘛。我想向你道歉咋。鳳啊，人哋都咁有誠意，咪原諒佢咯。唔該晒。好啊，我接受你道歉，但係我唔會接受其他。曹議員啊，我哋講翻別傾啊。好啊，拜拜。喂，咁冇人。死根啦！喂，我行嗰陣啊。喂。